好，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創業學堂啦，我叫 Fanny，咁我係創業者白金，亦都係一個營養顧問，亦都係一個 freelance 嘅會計師嚟嘅。咁我而家咧身處咧就喺多倫多裏邊嘅。咁咧呢幅相咧，你會見到咧我隔離有一個 partner 咧，咁佢其實就係 Gigi 啦。咁咧咁啱咧，佢就翻咗嚟香港啦，所以我順便咧就介紹下佢，因為佢亦都係我今次喺呢個PowerPoint 裏邊咧。佢會係做一個好短嘅分享嘉賓嘅。咁好啦，今日嘅主題咧就係講認識一下呢個嘅我哋個 personal care 嘅護理系列嘅產品一。咁咧，因為由於咧我哋 Amway 嘅產品實在太多啦，咁種類亦都好多，咁所以咧我諗我會可能分2次去介紹晒啲產品或者啲王牌產品啦，所以今次嘅系列咧就係1嚟嘅。好啦，咁簡單今次介紹一下先。其實佢personal care 嘅護理產品裏邊咧，有 G&H 嘅身體護理系列啦，亦都有Gista 嘅今次我係介紹多效嘅白茶牙膏，跟住咧亦都有呢一個仙肌嘅全效護髮系列嘅。咁其實咧我哋嘅 personal care 嘅系列咧，其實佢呢頭先我講嘅系列裏邊咧，其實佢哋有一個共同嘅核心點嘅。佢嘅核心咧就係佢係強效我哋嘅植物護理成分啦，同埋有科學實證嘅。咁係做到有潔淨嘅安全配方。咁而佢嘅理念咧就係唔止係一個清潔嘅產品咁簡單，而係我哋日常營養級別嘅護理方案嚟嘅。好啦，咁先由呢個 G&H 嘅身體護理系列去介紹一下先。咁G&H 咧嘅身體護理系列裏邊嘅核心理念咧就係唔係淨係 for 身體清潔，而係我哋嘅身體營養喎。咁而佢主要咧嘅採用配方咧就係天然嘅來源啦，亦都經證實咧係經實證嘅植物成分嚟嘅，純素配方，唔經動物測試嘅。而且咧係可以追溯到從種子到肌膚嘅一站式來源管理。咁咧佢亦都係整體嚟講咧，佢亦都好適合一家人使用嘅。3歲以上，咁照顧到唔同皮膚嘅需要。所以咧有陣時大家就唔需要問，哎呀，我個小朋友幾多歲用唔用得㗎？我個小朋友幾多歲用唔用得㗎？咁其實咧佢係適合一家人買一支家庭裝咧，咁其實係大家都一齊可以用嘅。咁當然啦，佢有唔同嘅系列咧，咁照顧唔同嘅皮膚需要，咁大家睇下會唔會有啲係特別需要嘅先用第二種咧？如果唔係就可以大家一齊用嘅。好啦，咁佢嘅核心嘅功能係啲咩咧？咁佢主要咧就係想保持到水分喺裏邊啦，即係令到我哋滋潤一啲啦，滋養一啲啦，亦都加強咗個保濕嘅屏障㗎噃。咁佢裏邊有橄欖油嘅萃取神經咩胺，亦都咧可以即係持久啲滋養我哋嘅皮膚嘅，因為佢裏邊咧用咗流出來嘅白奇亞籽油等嘅植物營養喺裏邊嘅，而呢啲成分咧都係經過植物指紋圖譜技術驗證，咁咧係確保真正有效嘅。好啦，咁我哋一齊去睇下咧，其實 G&H 裏邊咧，今日我會講有3個主要嘅系列嘅。咁第一個咧就係深層滋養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其實我自己嘅皮膚係適合用邊一種嘅系列咯。咁深層滋養系列咧係主要咧適合一啲皮膚比較乾燥咁咧同埋敏感嘅肌膚嘅。咁佢嘅香味咧係有桃香啦同埋洋甘菊，咁帶俾你一啲咩感覺咧？就係健康滋潤嘅感覺嘅。重點嘅成分咧係有竹子複合水啦，保持個水分啦，白奇亞籽油啦，同埋橄欖油，亦都係保持嗰個滋潤嘅。咁咧，我會喺呢一個產品裏邊咧，會推介大家去使用咧，沐浴露啦，深層嘅滋養沐浴露啦，同埋嘅潤膚露，因為咧佢嘅臨床實驗證明咧，佢嘅保濕度好提升啦，同埋咧有48小時嘅鎖水功效嘅。咁另一個系列咧就係
活力清新嘅系列啦。咁佢主力咧係做啲咩嘅咧？就係清爽嘅，同埋去角質層嘅。咁綠色咧俾人嘅感覺咧就係清爽啦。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認住綠色呢個系列嘅時候咧都可以記得啊，原來佢係俾人清爽嘅。咁頭先橙色嗰個咧就係滋潤啲嘅系列嚟嘅。咁佢嘅香氣係嚟自金骨嘅芳香啦，有鮮橙嘅香味啦，同埋天葵花香味嘅。咁咧係俾人一種清爽健康嘅感覺。裏邊嘅成分咧就有竹子複合水啦、植物甘油、橄欖油同埋柳催內、綠色針葉櫻桃嘅，係啦。咁都係，亦都係有做到鎖水嘅同埋滋養嘅效果嘅。咁咧佢主要咧就係呢個產品咧可以做到去角質層嘅沐浴露啦，會推介同埋潤膚露嘅。咁好啦，我哋一齊去睇下咧呢個系列裏邊咧其實你會有啲臨床嘅 case 可以俾大家睇到。咁使用呢個活力嘅清新去角質嘅沐浴露之前咧，同埋之後有啲對比，你會好明顯見到咧，使用前咧啲膚色係深色啲嘅，咁使用後咧，因為去咗角質層啦，咁所以咧有個成效喺度咧，就係我哋嘅皮膚會變得亮澤一啲、光澤一啲嘅。咁另一個咧就係你會見到方案2啦，都係一樣，即係皮膚深色嘅皮膚啦。咁然後用咗之後咧，你都會見到咧佢係淺色咗嘅，將我哋嘅皮膚嘅亮點咧提亮翻嘅，將我哋嗰個係啦肌膚變得亮澤一啲嘅，係啦。咁可以大家試下喎呢個。咁另外一個咧就係我最中意嘅系列嚟嘅咧，陣間我會講下一啲個人分享啦。咁呢一個咧就係細緻呵護嘅系列嚟嘅。咁佢係最大嘅 function 咧，佢主要係防止異味同埋雜質同埋汗水嘅味道嘅，係啦。咁佢個香氣咧係來自尤加利啦，同埋草本白茶嘅，令人有一種咧清新宜人嘅氣息。咁重點嘅成分咧就係積雪草複合物啦，益生元嘅混合物啦，同埋柳催內認證嘅綠茶萃取物嚟嘅。咁咧推介嘅產品咧就有洗手液啦，同埋呢個呵護止汗嘅香體走珠啦，咁樣嘅。咁點解我話我好中意呢個產品咧？咁我就喺呢度咧就用短啲嘅時間去做下少少嘅個人分享啦。因為咧其實我係10年前已經認識 Amway 啦。咁我點解會認識咧？就係因為透過徐醫生嘅。咁當其時我嘅小朋友咧係好細個，佢有濕疹，咁所以咧就揾咗徐醫生去問下佢濕疹可以點樣處理。因為嗰陣時佢已經係試過好多其他嘅方法，又試過中醫，咁但係個濕疹咧都係處理唔到嘅。咁所以咧就去揾阿徐醫生嘅。咁小朋友嘛，咁所以咧當其時徐醫生就幫佢做咗一個營養嘅調理啦，主要係處理佢個濕疹個案嘅。咁而我咧就因為喺當中咧徐醫生就講咗個生意計劃俾我知啦，咁所以我就即管都係去開始發展呢個生意嘅。咁因為我聽落去都係一個好合理嘅生意，而且咧呢啲用品咧自己都用得着嘅。咁好啦，咁我就開始去用呢個產品啦。咁而點解我好中意呢個產品就係其實我係好多時都會分享咧，就係嗰陣時咧，其實我發覺，因為我係freelance 會計嚟嘅，同一時間，咁我好多時都要出去見客。咁你知啦，香港嘅夏天啦，咁其實佢都係濕濕立立噶嘛。咁你要出去見客嘅時候，仲要着住啲即係唔係 T 恤牛仔褲咁樣啦，你要着套即係起碼都要着得企企理理咁樣去見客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喺條街度行嚟行去嘅時候咧，原來就有陣汗味。咁其實咧當你即係喺條街度行嚟行去，當你坐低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自己都會聞到
有陣汗味嘅時候，咁即係對方都會聞到啦，係咪？咁所以咧有一日咧就有個 partner 就介紹咗呢一個產品俾我睇，我就係話，其實咧佢就話幫我聽咧，佢老公都有汗味嘅喎，咁佢就用緊呢一隻止汗劑，咁就處理咗佢嘅汗味啦，咁樣。咁我聽到呢一樣嘢之後，我就發覺，咁我就自己都好想買嚟試下，想去除呢個汗味嘅。咁所以咧，我就最終買咗呢一個止汗劑嚟到試嘅。咁我一試之下咧，我就中意咗佢啦。同埋咧，同一時間當其時就唔係用緊呢一個系列嘅沖涼液啦。咁因為之前即係10年前認識 Amway 嘅時候咧，佢就有一個同而家呢一個系列一樣嘅，都係防止異味嘅一個番梘。咁我就兩樣嘢一齊買晒嘅。咁我就發現咧，用咗嗰個番梘再加呢個止汗劑嘅時候咧，就真係發覺，咦再出去見客嘅時候咧，自己個就聞唔到呢啲味咯喎。咁我真係覺得非常之好。咁所以咧，即係處理咗我有呢個汗味嘅問題啦。咁起碼你去見客嗰陣時咧，就唔使咁尷尬啦。咁咧除咗呢一樣嘢用咗喺我身上之外咧，就係用喺我個仔身上。咁後尾慢慢地咧我個仔都已經即係長大啦。咁佢去到一個青春期嘅階段嘅時候，咁其實我哋都繼續用緊 Amway 嘅產品嘅屋企。咁但係咧嗰陣時可能小朋友用咧，佢就冇主力係買呢一個系列嘅。咁佢哋通常就係買滋潤啦，因為全家人一齊用，咁淨係我一個咧就用嗰個番梘嘅。咁但係咧到佢青春期時候咧，就發覺咧，哇！佢嗰個體味好犀利啊！啲男仔喺嗰個階段，咁於是乎，但係佢喺我哋屋企咧，就行嚟行去嗰陣時咧，嗰陣味真係飄過嚟嘅。於是乎咧，我就都唔會話覺得好尷尬，因為我認識咗啦嘛，我就直接同阿仔講：喂，你其實可以試下呢一個嘅沖涼液，同埋咧亦都可以用下呢個止汗劑，因為咧呢啲產品咧係可以幫你處理咗你個體味嘅。咁我相信我咁樣講完之後咧，佢冇抗拒喎。咁即係話咩咧？我估佢都自己都明白啦。原來自己都有啲體味，可能佢自己都聞到，不過好尷尬嘛，唔知點樣去講啦，又唔知點樣話問阿媽有冇啲乜嘢可以處理呢啲體味啊。咁我就直接話俾佢聽你其實可以用呢一隻產品。咁佢用咗之後咧，的而且確真係好好多啦。佢嘅體味咧冇再喺我身邊度飄嚟飄去啦。咁而佢自己咧亦都大個仔啦，佢就自己識得攞即係用呢啲止汗劑啦。做完運動之後又會用，即係做運動之前又會搽呢啲止汗劑啦。咁就發覺佢自己都發覺咧係真係好好多，唔會有即係避免有呢啲同同學仔一齊出街或者有啲尷尬嘅情況出現。咁所以咧我都好強，即係係呢個產品咧親身嘅體驗咧嘅底下咧，我都好強力建議各位伙伴或者係朋友，如果咧你身邊係有呢啲朋友係有問題，即係唔係問題，係有體汗嘅，即係佢自己有啲尷尬嘅咧，咁其實你都可以介紹呢個產品俾佢。咁而我自己咧都過咗嚟多倫多一段時間啦，2年幾啦。咁但係咧我都覺得係呢個產品咧，我介紹咗俾啲朋友嘅時候咧，好多時都一定會翻單啦。第二咧，亦都會有啲朋友再幫我介紹呢個產品咧，有陣時我都會接到一啲新嘅客戶咧，佢會同我講話，即係真係零零舍舍想買呢個產品。咁我當然啦，都會再介紹埋佢，配合埋個沖涼液一齊去用嘅。咁效果係好好嘅，佢哋寫翻嚟嘅 comment 咧係佢哋好即係好開心，因為真係處理咗佢哋嘅體味呢個問題。係咁呢個即係呢個止汗劑，即係又冇辦法分享咗一段時間添。咁好啦，咁我哋跟住接住落嚟咧就，係咁多咗下，等多陣啊，我幾唔聽話。咁接住落嚟咧，我就係想分享呢一個Glista 嘅健齒多效白茶牙膏嘅。咁而呢個牙膏咧，佢有啲咩好咧？咁其實佢係公司咧係採用呢一個雙管齊下嘅策略嘅。但係之前其實仲有一個 slide 嘅。
唔到添。好啦，唔緊要啦，因為原來真係去咗又翻唔到轉頭嘅。咁唔緊要，我就想講翻啦。其實呢個產品咧，佢即係 Amway 設計嘅時候咧，佢個理念係啲咩咧？咁佢個理念就係口腔嘅微生態咧，佢要即係叫加強我哋一個概念嘅。因為口腔咧係人體第二大微生態嘅一個系列啦，係系統嚟嘅。咁所以咧，佢嗰個當佢設計呢個重點咧，就係擺喺平衡我哋口腔嘅微生態，而唔係咧純粹單單咧去淨係做殺菌一樣嘢嘅。咁所以咧。呢個 Glister 咧，佢其實係採用呢個雙管齊下嘅策略啦。咁邊雙管齊下咧？就係佢有益生菌嘅成分嘅。咁咧可以做啲咩咧？就係控制牙菌斑嘅形成啦，同埋從根源咧去減少牙齦嘅問題嘅。而亦都第二樣嘢咧，就係護齦嘅因子啦。咁咧佢係幫我哋舒緩牙齦不適，而且咧可以幫我哋改善咧牙齦出血啦，同埋牙齦炎嘅。咁啊，再加上啲乜嘢咧？佢係有一個氟化物嘅配方啦，就係呢張 slide 講嘅。咁呢個氟化物嘅配方咧，就可以幫我哋促進抗化啦，再抗化一啲，同埋咧可以幫我哋個珐琅質咧可以叫硬度提升啦，可以有效咁樣防止蛀牙嘅。而牙齒嘅表面嘅硬度咧，亦都幫我哋提升118.32%嘅。好啦。咁而呢一隻牙膏咧，佢嘅消費者嘅測試結果咧，就係牙菌斑咧可以減少59.08%嘅喎。咁而舒緩牙齦不適咧，亦都可以做到43.52%。咁跟住就係喺12週裏邊咧，亦都睇到咧可以減輕牙齦問題38.67%嘅。咁咧以下咧就有一個錄音啦，係 Gigi 佢嘅個人分享嚟嘅。咁我而家播翻佢個錄音，咁啊好短嘅啫，其實係1分鐘都唔到嘅一個分享，咁希望大家可以聽下佢嘅個人分享啦。我的牙咧以前好黃嘅，跟住咧用咗因為牙膏之後咪去咗好多度，咁我個度咧都係好黃嗰啲牙垢，好多煙屎跡啦。咁佢用咗啲牙膏之後，為兩鋪晒啲煙屎跡喺啲牙度，同埋個牙肉咧結實咗，同埋堅固咗好多咯。咁佢之後做嘅種牙咧，亦都係即係嗰啲後面嘅 maintenance 咧都冇咁密，同埋唔使即係醫生都話佢唔使再翻去即係咁密去 check up 啦咁樣咯。咁我全家一家三口，我對住你即係朋友覺得都唔買嘅，淨係個女話中意唔買，咁佢媽咧產品都唔買嘅，佢話中意因為牙膏，佢咪買因為牙膏。好啦。咁啊，呢個就係 Gigi 嘅分享啦。咁我聽到咧佢嘅見證咧就係大讚呢個牙膏，咁啊可以令到牙齒冇咁黃啦，而且咧個牙肉咧係堅固好多喎。咁我自己都用過咧，其實我自己有個感受就係當你去每一年去檢查牙醫嘅時候，的而且佢用咗呢個牙膏之後咧，係冇咁多牙石啦，而且係個牙醫都係話冇即係唔係話太多問題喎。咁所以大家可以放心，亦都係可以即係建議大家去試下用呢個牙膏啦。好，跟住咧我就去到護髮系列。咁護髮系列咧，其實本身佢嘅產品都好多。咁由於咧我當其時擔心時間嘅關係咧，咁所以我就唔夠膽將所有全部護髮系列嘅產品咧喺度講晒俾大家聽。咁啊，希望大家咧如果對護髮系列佢呢個概念個理念係認同嘅，即係知道佢安全喎，佢係純素認證喎，而你個朋友當中都係想揾呢啲產品嘅時候咧，大家可以再睇下邊一個系列嘅產品咧係適合你個朋友嘅即係髮質嚟到去選用啦。咁但係今次咧我就主力係會介紹1兩隻嘅系列嘅產品嘅啫，係啦。咁我哋又睇下 Amway 本身去設計呢一個即係換髮系列嘅呢一個產品咧，究竟佢係用即係主力係睇啲乜咧？因為咧佢話咧好多人咧都只係掛住護髮啦，咁咧其實係忽略咗我哋嘅頭皮嘅。但係其實咧我哋嘅頭皮裏邊咧個皮脂腺好多嘅，屏障咧亦都會較弱，所以咧其實我哋更加需要咧去護理佢嘅。所以咧佢嘅設計呢個換髮系列咧，其實係
一個護理級嘅照顧嚟嘅，係做到係啦。咁佢主要咧係採用啲咩咧？就係、做到個潔淨嘅配方啦，而且係純素嘅認證，不含直硫酸鹽同埋礦物油嘅。即係安全使用啦，咁所以咧，我喺今次咧，我就主力去介紹一下佢哋王牌產品係啦。咁佢王牌產品咧就係一個強韌嘅修復洗護系列啦。咁可能因為咧好多人都會好擔心有斷髮啦，同埋啲頭髮有開叉啦，又或者咧係太唔強壯呢一個問題啦。咁所以咧，我今日主力咧就係講呢個強韌嘅修髮，即係修復嘅洗護系列嘅。咁佢呢一隻嘅產品咧，佢係可以減少到60至70% 斷髮啦，而且咧有效咁樣使到頭髮咧係強韌度提升高達2倍嘅。咁修復能力咧係去到54% 咧嘅，即係分叉，可以減少呢個髮尾嘅分叉嘅。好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消費者嘅測試結果啦。咁係講緊個修髮嘅洗髮乳啦，同埋呢個潤髮乳呢一個系列嘅。咁好多人咧就誤以為洗頭咁淨係用洗頭水得啦，唔使用咁多護髮素啦，甚至乎有啲短頭髮嘅有唔想用啦。咁其實咧for我哋頭髮嘅平衡咧，我哋其實係必須都要用洗髮水、洗髮乳啦，同埋潤髮乳去一齊用嘅。咁呢個測試結果咧就話有95% 消費者咧認為咧佢能夠安全用喺漂染髮喎。咁同埋有94% 嘅消費者認為咧係唔會影響染髮後嘅顏色添嘅。有92% 嘅消費者認為咧頭髮變得更加光澤感，有光澤感。咁而92% 咧嘅消費者認為咧用咗呢一個潤髮乳之後，即係 conditioner 啦之後咧，佢哋嘅乾髮咧係會更加容易梳開佢哋嘅頭髮啦。係啦，咁特別 for 我哋呢啲長頭髮嗰啲人啦，咁係會特別覺得好嘅，因為咧你知如果佢唔夠柔軟度咧，我哋係會打擊嘅。咁同埋喺即係你梳嗰陣時咧，成日都好驚，哎呀打擊啦，同埋會唔會係咁扯下之後又甩多幾條頭髮啦，係咪？咁所以咧咁樣配合一齊用咧係好好嘅，咁就令到你個頭髮容易啲梳嘅，真係。好啦，另一個咧係王牌嘅產品咧，就係呢個精華健髮嘅精華啦。咁如果有咗呢啲產品咧，我哋就唔使一定要出去髮型屋度做嗰啲焗油啊，係嘛？以前都好興焗油啊。咁其實我哋咧係可以自己喺屋企咧做呢個修髮，即係修復翻我哋嘅頭髮嘅呢一個用呢個精華嘅。咁咧佢嘅即係我抽咗幾點出嚟咧，佢嘅功效啦，就係佢能夠將受損啦，同埋乾旱嘅頭髮咧，恢復翻自然嘅亮澤啦，同埋咧可以加強我哋髮絲嘅強韌度，高達2.6倍嘅喎，修復翻64% 嘅分叉髮尾。係啦，明顯咧係提升我哋嘅光澤度129% 嘅，係啦。咁至於真係有興趣，好想試究竟點樣用㗎呢一個精華即係健髮精華，哇講到咁好，又可以提升啦光澤度啦，又可以修復翻64% 嘅分叉髮尾啦。咁咧就可以問翻介紹你嘅 partner 啦，咁睇翻個 instruction 究竟點樣用啦。好啦，咁而呢個消費者嘅測試結果咧，就係我哋嘅修髮精華咧，就話有91% 嘅消費者都認為咧，真係可以提升到頭髮嘅亮澤度嘅喎。亦都有91% 嘅消費者認為咧，呢個產品咧，令到佢哋嘅頭髮睇起嚟咧，好似絲一般咁柔順喎。亦都咧有88% 消費者認為咧，呢個產品能夠讓到暗啞啦或者受損咗嘅頭髮咧，能夠恢復翻活力嘅。係啦，咁咧希望大家真係即係有覺得啲頭髮好旱，又或者咧唔知點搞自己啲頭髮可以令到佢提升翻個健康啲咧，咁就不妨可以試下呢一個強韌嘅修護，即係修髮系列啦。
好冇？咁咧今日由於時間嘅關係啦，咁我就驚係啦，之前講過啦，就太長嘅話咧就悶親大家，又或者係咁不停咁樣聽裏邊嘅成分又悶親大家嘅時候咧，咁我就冇抽太多呢啲資料性嘅嘢出嚟。咁希望咧有機會喺同大家去分享呢個護理產品嘅第2 part。咁啊，再分享多啲，仲有嬰兒嘅產品系列咁樣嘅，咁啊可以再分享多啲其他嘅產品俾大家啦。咁今日咧分享去到呢度啦，好多謝晒大家。